係我繼續講石火光宗嚇，我係關於做瓷磚，我係想即係講清楚啲呢個做瓷磚。上次我講咗點樣做瓷磚啦，咁我家姐就打電話嚟俾我，叫我提醒我好多嘢。咁於是咧我就記翻好多脈絡出嚟，我啲姊妹全部喺蕭氏一族嗰度留言俾我嚇，或者解釋點解佢哋個個留言俾我。聽晚直播啦，聽晚嚇。好啦，我哋講講，其實咧成件事咧，我要還原嚇。1972年，我哋喺茂羅街開鋪。1972年至1973年咧，我仲喺東泰嗰度咧就翻工嘅。咁咧就係我哋請咗個伙計睇鋪，就叫做華仔啊，叫華仔。咁後來咧就請多個叫姓房嘅，呢個姓房嘅，咁就係做行街。咁我就喺東泰嘛。咁咧茂羅街咧就冇乜生意嘅，咁就係喺1973年，我離開咗東泰，個股市過咗高峰，我就決定搬鋪啦，就搬咗去呢間鋪。呢間鋪咧就係喺洛克道471。即係近呢個波斯富街，咁咧街口係啦，係鑽石酒家嚟嘅，我記得啦。咁咧就係呢邊過幾間咧，就係福臨門嚟嘅喎。我有一次個朋友釣咗條魚，我去福臨門叫佢幫我蒸一條魚嚇，食咁貴嘅呢個係佢，你幫我蒸咗條魚都收我咁多錢啊！我唔知福臨門係咁 Q 貴，嗰陣時福臨門喺嗰邊，喺我過幾間鋪咧。就係開咗富臨酒家，鑽石隔離就富臨酒家。阿楊冠一，我就嗰陣時識佢50年前喎，呢個50年前。好啦，嗱，首先喺茂羅街嗰陣時咧，友聯係一間無限公司嚟嘅，我哋就喺東泰訂咗啲貨翻嚟，咁咧就係。我就諗到咯，咁點解我哋唔自己訂貨咧？咁咧我就走去意大利，喺1973年，係我以前咧，我已經去咗2次旅行啦，我唔係大鄉里度咁，我去咗2次旅行。我生平第一次旅行咧就係菲律賓，第二次咧就去泰國咁呢次咧單人匹馬。去呢一個意大利，係直飛羅馬。嗰陣時張機票幾錢呢？7000幾蚊 ，excursion ticket 好貴。今日都係7000幾蚊，你諗下嗰陣時7000幾蚊係幾貴啊？我去見啲瓷磚廠攞代理權，嗱幾隻好重要嘅就俾我攞咗翻嚟，其中一隻。我哋初期好重要嘅代理權就係 PME， 我永遠記得嘅，呢個係我起家嘅一樣嘢嚟嘅。呢個就係一個 PME，Urania 有幾隻牌子係好犀利嘅 Saloni 呢個 PME。好啦，我咧因為已經喺呢一個趕走咗菲臘魚啦。咁咧我就冇翻工啊嘛，咪坐鎮友聯建材呢個時候係1973年喺呢度咧做咗幾年，做咗成咗幾年。咁我咧就成日喺個角仔嗰度咧，就係喺個角仔度咧放咗工就賭錢啊。咁就好多人嚟啊！你估有邊個嚟咧？我有個朋友，我呢度有個伙計。就叫做 Henry Gu， 佢其中一個 friend 咧就叫譚詠麟，楊海成成日嚟嘅。我同嗰班人咧打啤牌咧，我成日都贏錢喎，可以賴以為生。嗱，我講到呢度，其實咧我家姐咧就糾正我，就係咧嗰啲瓷磚賣幾錢，香港人唔識得瓷磚。呢一個咧就係咁嘅，嗰陣時啲長磚咧通常都係6寸嘅，咁大塊嘅啫。香港人以前用嗰啲磚咧多數係4寸磚，我哋咧就開始有6寸磚。6寸磚咧就好多咧係
淨係顏色嘅啫，有啲磚貼一啲花上去。咁個地磚啦就係 Piemi 嗰隻磚，哇，好好賣。佢係點咧？佢咧就有係8寸磚，就有啲凹凸嘅。咁於是咧，我話你花咗唔會驚跌親啊嘛。佢個花色咧就咁嘅，佢咧有個花色好似一朵花咁咧，就喺一嚿8寸嘅瓷磚嗰度。亦都有一個大花，我哋叫大花，就即係喺4塊8寸瓷磚嗰度夾埋先係一個花。咁於是你去鋪你屋企嗰陣時咧，其實香港人咧都係鋪廚房嘅多嘅啫，鋪廁所廚房嘅多嘅啫。就係呢一個咪可以有啲地方空嘅地方大花，有啲地方細花咯。嗰陣已經覺得好特別。6寸瓷磚就賣8毫子，呢一個係8寸嘅瓷磚咧就賣個幾2蚊。富林咧就係鋪我呢隻磚噶啦嚇，咁咧就係喂，有人想問我叫佢買呢隻磚咧，就拖佢去富林睇嘅啊。講到呢度，呢間鋪一路做到做咗4-5年啊，喺呢間鋪做咗4-5年啊，一路做到我開始做埋電視啊，仲係喺呢間鋪度。咁就係嗰時已經請咗5-6個夥計噶啦，有5-6個夥計。個角仔咧都有啲規模，有會計，有呢一個行街，有3-4個行街嚇。其中一個就同楊海成老友咯，就咁咧就係我都講過好多名人落嚟，因為好少有現貨瓷磚賣。嗰陣時啲瓷磚咧，我哋就擺咗喺嗰個天井嗰度搭高咗，所以咧立即攞出嚟咧就有得賣。呢個就係咁解。咁聽講話咧，而家咧又冇得賣，又冇現貨噶咯。原來我哋曾經係好多存貨，我喺新界，結果咧全盛時期咧係整咗個幾萬尺嘅倉嚟到擺瓷磚嘅，幾萬尺。初咧我哋就上咗去工廠大廈，我前後買咗好多個單位嘅，6-7千尺嘅工廠大廈 heavy loading 咁啊。後來覺得上工廠大廈唔係方法，就喺新界揾嗰啲倉地，然後咧就整咗個倉係幾萬尺擺瓷磚。哇！你一去睇啊，真係輝煌到極。呢個就係我再補充少少資料啦。瓷磚同陶器嘅唔同咧，就係咧陶器咧就係好早就有人發明，因為你知道咧，只要你喺度生火，咁隔離有啲黏土燒出嚟，咦變咗塊嘢硬喎，咁你咪知道咁可以做隻碟喎。咁即係好早就做咗陶器。瓷器就係中國人嘅發明，陶器咧係含有鐵嘅，呢個瓷器咧係唔含有鐵嘅，所以咧佢係白色嘅，係白嘅。佢咧係要燒高好多嘅，陶器咧燒呢一個係燒到800幾度，瓷器咧燒到1100幾度。瓷器燒到1000幾度，佢咧敲兩把聲咧，佢話呢個好似磬，呢個敲聲如磬，薄如紙，色如玉，呢個咧就係瓷器。中國咧就用高嶺土、長石同埋石英同埋黏土燒成嘅。其實 OK 嗱，我講少少常識先。好啦，咁我又要講啊，咁開始請啲夥計翻嚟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初咧就係我獨資嘅，呢間公司係我獨資嘅。但係你知啦，我哋兄弟姊妹咧就撲出嚟幫手噶嘛。結果咧喺茂羅街嗰陣時咧，就係我大家姐，因為我仲係翻緊工啊嘛。我大家姐咧就放工就翻嚟睇住間鋪，佢朝頭早就教書嘅。我大家姐同我姐夫咧都係教書嘅，佢係師範出嚟嘅。咁咧就放工咧就嚟睇住間鋪。咁去到呢一個471咧，呢個就係我全力翻。咁佢咧就有咗 BB， 佢就翻去湊仔啦。因為佢咧就有個仔，70年嘅仔，佢翻去湊仔。咁咧就係冇幾耐咧，就係我二家姐咧就過嚟幫我啦。呢個就係我二家姐嚇，呢個就係呢個我
呢個我大家姐，呢個我二家姐嚟幫我啊！我二家姐咧就喺高露潔度做 sales 㗎，佢就好犀利㗎賣瓷磚。好啦，我再講，除咗賣瓷磚之外咧，我哋就賣 countertop。有隻嘢咧叫做，而家我好笑，我就翻去嗰時我翻去香港要，我捐咗幾塊 onyx。嗰個英文好好嘅人都唔識得咩叫 onyx，O-N-Y-X 係綠玉石，有啲似玉嘅。有綠玉石，有白玉石，有黃玉石。初嚟咧，我哋一塊塊咧就冇人買，我哋咧就將佢磨咗邊，磨咗邊之後咧，嗰啲 designer 咧就攞去就愛嚟做 countertop 啦。開始咧就好賺嘅，呢啲嘢係好賺。我講翻我去呢一個歐洲先，我去歐洲去羅馬，去羅馬咧我就要去。因為嗰啲瓷磚廠冚唪喺一笪地方叫 Modena， 我就要去 Modena。我諗住咧就係好易嘅啫，去火車站咪搭火車去 Modena。一去火車站，我魂飛魄散。羅馬火車站10幾20行火車，邊架火車係幾點鐘去 Modena？ 嚇到我面都青埋。唔知叫咗又用手又用口，即係又打手勢咁，終於先至去到 Modena 嗰個呢個 Piemmi 嗰個廠個老細喺個火車站度接我 Piemmi。咁我就住咗喺一間酒店度，叫做 Castle Grande。Castle Grande 嗰間酒店係掛咗嗰啲。呢個係一間古老嘅屋，呢間古屋改成，你估間古屋係幾多年歷史咧？係有400-500年歷史嘅，係乾隆時候嘅，好唔好笑啊？係乾隆時候嘅，掛上去嗰啲畫係，咁咧就係我係喺10年前特登帶我老婆同Yoyo 翻去呢間酒店度再住翻。喺 Modena 個古城入邊啊，你一眼望落去啊，淨係好似16、17世紀咁樣嘅。如果你咧除咗街燈之外咧，嗰啲石仔路啊，嗰啲屋咧係完全冇分別。呢個就係 Modena。你知咧，呢個就係意大利中部嘅幾個出名嘅城鎮。我哋讀意大利歷史你都知啦 ，Modena、Parma、Tuscany 係咪？其實咧瓷磚咧就好多喺 Modena， 仲有好多喺 Bologna。Bologna 咧就每年有全世界嘅瓷磚展覽，意大利就領導世界瓷磚嘅。嗱，咁首先咧就我而家即係幫手嚟做 sales。咁後來幾經轉接啊，呢個就係第4呢個又走咗嚟幫我。呢個第5呢個又走咗嚟幫我，呢度仲有未有第6嗰個？第6嗰個，咦？第6嗰個，哦，呢個我媽咪，呢個係蕭定一，好好笑啊！呢個真係，呢個係我二家姐。結果咧，第6嗰個中學畢業嗰啲人幫我哋家人咧，全部都做喺幼聯做過嘢，咁就有個時候唔同啦。幼聯1972年創立，2001年賣俾人，前後29年，呢個就幼聯，呢個前後29年。呢個時候幼聯就租嗱，我喺做東泰嗰陣時咧，就識咗個朋友，就叫做 John Chan 啦。咁我哋要開 LC 俾人㗎，咁點咧？咁咧就佢係大生銀行嘅太子爺嚟嘅，佢係副總經理，佢爸爸係總經理。佢爸爸喺1973年將大生銀行嘅控制性股份賣咗俾姓黃嗰家人，即係而家揸大生銀行嗰家人。咁樣嘅時候咧，忽然之間嗰個人哋接手間銀行，立即 cut 晒我所有 facility。我最記得噶啦，就係呢個係我哋出現咗經濟危機。
我係唔知點算好，因為咧我哋開咗 LC 一啲貨嚟啊，佢嗰個經理嚟同我講，要我俾咗錢先準出貨，咁啲人訂咗貨㗎，我俾咗錢先至出貨，咁樣我冇咁多錢周轉喎，咁點啊？咁於是咧就係我同阿 John Chan 咧就商量，喺呢個時候咧就改組咗友聯。嗱，呢間鋪開張嗰時咧，嗰個 John Chan 亦都係帶壞我嘅人之一嚟嘅。嗰陣時咧就佢晚同我就晚同埋佢一齊，佢咧就同阿 Vincent Low 一齊，我哋就成晚出嚟咧就一齊飲酒，我咪飲酒，我係傍住佢哋嘅啫嚇。咁咧就阿 Vincent Low 送咗個嗰啲雲石嗰啲筆咗啊嗰啲嘢俾我嘅，我仲記得，我入伙呢度嘅時候係嚇，佢嚟賀我嘅。好啦，友聯改組變成有限公司，因為俾大新銀行逼我哋，呢個就係要俾咗錢先可以提貨，我哋立即陷入財政危機。呢個就係友聯嘅基礎。結果我出咗15萬，我家姐咧出咗10萬，佢咧係同佢老公去銀行借私人貸款，只係10萬。阿 John Chan 另10萬，總共間公司35萬本錢。呢個就係友聯集團嘅基礎，一路做到全盛時期，友聯集團咧80幾億嘅，呢個就係全香港60成嘅瓷磚、60成嘅雲石都係我哋做嘅，好嘛？呢段講到呢度先，呢個就係好啦。嗱呢一手 Q10咧係繼續減落去啊，488蚊，直至呢手貨賣完為止，賣開咗即係減呢1個月，488蚊 Q10，你知啦，食完 Q10咧係令你立即有活力好多嘅，呢個就係有我個網友唔係落呢個去黑池跳舞咯，佢一定要食 Q10，呢個係4個月嘅價錢，所以咧唔貴嘅，240粒 Q10枚。你上去維基 search 下 Q10枚，你就知道佢係會為你帶嚟好多活力嘅。488蚊4個月繼續優惠。好啦，台灣嘢到咗啦喎！台灣嘢有乜嘢咧？我講俾大家聽，呢個係第一呢個醬心蛋卷，佢係用老楊方塊酥調製嘅鹹蛋黃醬造成嘅蛋卷，黃金比例嘅內餡，好好味。一盒原價148，而家特價128。仲有呢個花生同埋芝麻味道，花生醬，呢個福源花生醬做餡，酥脆爽口，而又有用新竹福源芝麻醬，就芝麻味香，都係98蚊啫。呢個就係呢一隻大家食過，好好食嘅，喺台灣高鐵呢一個係嘅小食就用呢隻台灣嘅芝士卷啊，粟米芝士卷啊，148蚊有16條16條。呢個就係半肉鋪嘅肉鬆餅咧，10粒肉鬆餅咧，好靚嘅肉鬆餅咧，10粒138蚊，台灣出名嘅啦。半肉鋪呢一個鳳梨酥禮盒，呢個就係鳳梨酥，即係乜嘢啊？係有呢個鳳梨同埋呢個荔枝做嘅，酸酸甜甜，好好味。呢個就係台灣萬竹軒嘅厚切豬肉乾，有麥汁辣味黑胡椒，78蚊啫。呢個就係一袋。高坑牛肉乾我唔使講啦，呢個就係沈家花生我唔使講啦，有3種味道啦，有呢個三星葱，呢個最好賣三星葱，呢個麻辣，呢個五香古早味，仲有台灣小玉山麥，冇甜冇加糖嘅純天然嘅愛文芒果乾同鳳梨花乾，食啲生果乾，咁呢個呢就好有益嘅，49蚊啫，大家多多幫襯下。好啦，嗱講下中秋佳節一家人團咗一齊
俏貓貓今年精心推出嘅中秋盤菜有6人份量12人，搜羅咗最好嘅食材，原隻10頭鮑魚、巴汁燴花膠，呢個原粒原貝韓國大蠔豉，呢個老香米鴨、家鄉手打鯪魚丸、大鵝掌、1/4隻貴妃雞，仲有秘製豬手、腩肉、豬皮、豬脷同魷魚，厚身大花菇配埋當時得令嘅蓮藕蘿蔔、芋頭枝竹，全部6個人份量。而家講緊係6個人份量，12個人呢就係雙倍嘅每年呢盤菜呢，嗰啲人都話係最好食嘅，係凌絕全香港嘅。6個人而家呢會員價998，嗱最緊要呢送埋去你嗰度喎，送埋去你嗰度，保證佢新鮮，同埋呢我哋送貨嘅送貨呢係送得好好嘅，好有交代嘅。12個人原價1688，而家1488，門市同網站都有得訂嘅，由8月29號到9月29號。價格包埋送貨除咗離島啲咁嘅地方，至於村屋呢，就送到村口嘅啫，冇電梯嘅樓宇喺地面交售。你而家開始訂，送貨日期9月20號到10月7號，嗰啲緊要日子呢，好快就冇噶啦。你而家要，所以你而家立即訂，5日前5個工作日通知，因為每日限量只係做咁多嘅啫，中秋前後嗰幾日呢，係好難訂到嘅。由於新鮮喺香港製造，每日數量有限，售完即止啊！祝大家中秋節快樂，團圓美滿，食得開心。2013年呢單嘢好好笑。